我先哇！你攞開啲頭髮，你睇下，攞開啲頭。攞開啲頭髮先。哇！今晚邊個要？唔知邊個要啊唔係邊個要啊？你賣唔賣㗎？唔賣啊！賣咯，佢成日都唔賣嘅，又問人哋邊個要，咪就係咯，嚇死人啊！嗱，今日就係我哋嘅 part two。阿芝人，你知唔知佢捉到我哋路啊？做咩啊？知道我哋今日會有第二場咯。我就唔開第二場。係啊，我就係話啦，第時我哋就唔開第二場，咪就係咯。原來佢哋捉到我哋路啊！不過我哋今日咧，佢捉唔到我哋路啊！我哋準時8點鐘入城。哇！我哋準時到飛起，靚唔靚啊？呢個識唔識睇啊？你哋買，中意就買啦。好靚，黃匪啊！你哋睇唔睇到佢戴緊啲咩啊？係咪18K 金啊？係啊，有黃匪有哇！齋雙冚多。帝王綠都出埋啦，差唔多成10萬。要啊！齋雙冚多差唔多。雙冚錢都要係咪啊？嗯。好靚啊！超級靚啊！你已經同子琪買咗2對翡翠耳環啊，所以你想要貼耳啊？哦，原來金房你已經有2對啦。嗱，因為咧翡翠耳環咧，我哋都有幫你睇過，係真係冇貼耳噶，因為對對咧都係吊下啦。佢只係唔同嘅品種，即係唔同嘅品種嘅耳環咯，佢就唔會話咧貼耳咁樣一粒嗰啲咧，佢就冇啦。子琪皇后今日着到咁行係咪？係呀，佢今日就係要咁行啊！佢同我講就係要咁靚，係啊。鋪出咗啦，收咗小禮物啦。哦，老公見到你會殺咗你，唔會啊 Peggy 兼老公點會？你老公係優級嘅咩？好少有優級有男人嘅喎，你放心，我同你攞佢走。邊個係你老公？我同你特別關注住，我唔會俾佢入嚟我哋個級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嗱，另外啦，嗱，今日啦入咗你嘅朋友仔啦。我哋呢家咧同一定要同我哋公開分享喎，收收禮禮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唔會再攞獎出嚟抽嘅喎。嗱，我哋今日啦個關鍵字出一出先，等大家咧可以準備一路抽獎一路傾住偈，好冇啊？你準備帶子琪嘅翡翠參加阿仔香港嘅擺酒 Connie Wong 你爭少少，你快啲擺買埋隻戒指照俾我。Connie Wong 係啊，爭戒指。阿子琪叫你啊，一定要全家嘅合照啊，一定要 po 出嚟啊，知唔知道啊？係啊，你係咪爭戒指啊？Connie Wong 嗱嚟啦嚇，目不暇給嗱，目不暇給咧呢家開始嚟啦，我哋依家咧抽個獎先。我哋今日嘅關鍵字啦就係目不暇給 ，O 唔 OK 先？嗱，同大家咧抽個小禮物先，然之後咧我哋當抽獎嗰陣時啦，我就講咗俾大家聽啦，我哋嘅運費啦，跟住咧我就唔口水多過茶啦，就即刻咧就開今日你哋最想睇，今日你哋唔係想睇我哋嘅大佬，你今日係想睇翡翠啊，啱唔啱先？所以我唔阻大家時間啦，嗱聲啦，嗱呢家呢個嚟啦。呢個咧就係今日我哋嘅抽獎禮物，咁當然啦，介紹翡翠咁啊，梗係抽翡翠啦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哇，呢個係嘉禾萬事興，哇好靚啊！呢個咧我係抽5位朋友仔先抽5位朋友仔，抽我哋嘅嘉禾萬事興。嘉禾萬事興咧好緊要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嘉禾萬事興咧，每一個家庭咧都要和和氣氣啦，因為和和氣氣氣氛好啊，開開心心嘅話咧，家庭幸福美滿嘅話咧，你嘅身體啦，你嘅人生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所以啦，今日呢個咧，亦都係一個袋掛啦，亦都係一個車掛啦。嗱，你自己中意啦，掛邊都得嘅。呢個係一個羅賓啊，抽禮物都抽羅賓啊，真係嚇死人啊！嘉禾萬事興送俾大家嘅，咁我哋咧第一個關鍵字咧就係目不暇給啦！你哋今日唔止目不暇給啊，你哋真係目不轉睛啊！大家食飽飯未？食飽飯嘅話咧，斟定杯水，坐定定，今日碌大隻眼睇靚嘢啦！今日咧子琪同我講咗啦，Yo姐，你今日唔會知道我賣咩價。因為今日佢每一個價咧，佢會自己咧同小幫手定，你唔好理咁多，你只係咧坐喺度，大家一齊睇。哇！你諗下，你哋今日係開盲盒咁開啊！對於我嚟講係開盲盒咁開啊！你話係咪勁精彩啊？嗱，我哋呢個咧係目不暇給，得唔得先？嗱，你哋自己打關鍵字啦，我哋抽個獎先啦。好啦，而另外啦，同大家講先，我哋嘅消費金額咧都係啦，我哋今日嘅關鍵字咧都係 TK。咁所以啦，都係買滿1000蚊咧，已經免運費噶啦。如果琴日嘅朋友仔已經買滿咗1000蚊嘅話咧，咁啊當然梗係免運費啦。今日繼續買，
都係免運費嘅 ，O 唔 OK？嗱，如果你話你唔中意我寄俾你嘅，你就可以嚟我哋觀塘門市度自取啦，又或者啦順豐到付啦，其實冇問題嘅。7月18號咧，大家就收到貨噶啦。7月18號 ，O 唔 OK？係啦，大家留意住啦，7月18號就收到貨啦，收到我哋呢啲咧咁靚嘅精英到唔精英嘅翡翠。翡翠咧同玉石咧唔同，我呢家咧都講多少少俾大家聽先啦。因為咧玉石咧，可能大家都聽過啦，有唔同品種嘅玉石啦，有國玉嘅和田玉啊，又或者有北極玉啊呢一啲啦，全部嗰啲咧都係叫做玉石，同翡翠咧係唔同 level 嘅。如果喺玉石最高嘅級別咧，就係叫做翡翠，而翡翠咧亦都係有升值嘅潛力啦，亦都當佢唔升值啦。但係亦都係非常之保值，因為佢係有價有市㗎。如果你哋平時咧